好，今日嚟講下咧評估一點樣做啊？咁評估一咧，我哋話係8分數啊。8分數咧，其實一定要識噶。咁咧，等我哋咧呈分試嘅時候咧，都會易啲攞分嘅。咁首先第一題先，咁啊第一題300的202百分比係幾多？咁咧首先咧見到個的字係咪？咁咧陳老師就係講啦，嗱，你睇呢啲咧，你先睇下有冇單位先。咁你見到100呢個300後邊冇單位嘅係咪？呢個咧？有個百分比嘅符號喺後邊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其實有兩個咧就唔同單位，唔同單位咧就唔可以做加減嘅，只可以做乘除嘅。咁而喺百分比呢一課咧，我哋唔會做除嘅，淨係會做乘嘅啫。咁所以咧呢個咧好大機會就係咁樣，300乘以202個百分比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咧有同學就話：咦，係咁樣㗎？係啊，個的字咧，其實咧，如果你有印象咧，我哋之前做分數乘法嘅時候都成日出現嘅。或者個的字咧，其實有隱喻咗咧，就係佢嘅咁嘅意思，即係乘咁嘅意思啦。咁跟住點樣做啊？咁咧就將佢展開翻做分數，300乘以下邊係100，嘅上面係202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然後咧就陳老師就係講啦，通常淨係得分母呢個可以同人約嘅啫，分母呢個可以同人約，即係分子同埋上面呢個唔可以就咁亂嚟約㗎，得唔得？淨係分母開始同人約。咁所以好似呢個咁樣100，咁我就約晒啲零去啦。見到呢度兩個零可以約晒去啦。咁我剩翻3同埋202，咁所以3乘以202，所以咧呢題就係606啦。好，就係咁就完成咗第一題啦。好，跟住到第二題咯。第二題我哋先睇問句先，問句就呢句咧。籃球的數量佔全部的幾多個百分比？係咪？好啦，咁啊個佔字呢個咧就係個分線嚟噶，個分線嚟嘅。好啦，咁同埋個是字咧，其實都係分線嚟嘅。你只要記住呢兩個字，佔同埋是咧就係分線。你見到佢見親佢哋都畫一棟咯，就啱噶啦，就係個分線嘅位置。然後問下前面呢個籃球你有冇呢個數量啊？有10咪寫10咯，全部有冇呢個數量啊？冇寫住全部啊！呢個體育室有球咪就係全部咯，所以咪50咯。咁跟住咧，你就將個分線打翻橫啦，前面嘅寫上邊就做分子，後邊全部嘅就寫下邊做分母，然後乘翻100個百分比。點解咁樣寫咧？其實就因為你最後要變成百分比嘛，所以乘翻100個百分比咯。咁我無端端乘呢個得唔得㗎？得，因為呢個100個百分比咧，其實就係1嚟㗎嘛。得唔得？1嚟噶嘛，咁所以其實乘1就冇關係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其實就可以咁樣乘啦。咁咧之後點樣做啊？之後我哋有約揀，記住係分母過去約，分子嗰個千祈唔好亂咁同人約啊。分母開頭，咁所以見到呢有個0就約咗佢個0去，跟住見到冇晒0啦，得5字同5字嘅5字又約咗去，52得10，係咪？所以2乘10係20，所以呢個就20啦。好冇？用同一道理啦。足球幾多個啊？足球20寫20先啦，籃球幾多個啊？10個就寫10咯，然後寫翻橫式，20喺上面就寫20，10喺下邊就寫10，然後就100。好，記住唔好消失咗呢個百分比呢個符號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跟住之後約揀，好，跟住呢個變咗1路就唔使理佢，20乘10就係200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到下邊咯。有一束花，一束玫瑰花，半打6咯，係咪？你都見到百合花14支，睇問句係咩？玫瑰花佔，佔字動一動，佔整束花，成束花嘅幾多？好，咁咧就先睇下玫瑰花先，玫瑰花幾多6嘛？整束花咧冇喎，但係有咗玫瑰花同百合花，咁整束花就咪兩個加埋咯，所以呢個係14加6。好啦，咁聰明嘅同學就知道啦，14加6係20，所以下邊係20，上面係6，然後又係乘100個百分比。好，然後又有一揀，然後2同埋呢個10又可以約5、6、5、30，所以呢個就係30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到下邊咯，下邊咧你話，咦，星形珠，我睇緊問句啊，星形珠是心形珠嘅幾多個百分比？佢個主角咧係星形珠嚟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啊睇下個題目咯。尾期有星形珠咁多，星形珠嘅數量比心形珠多，得唔得？有比同埋多，邊個多啲啊？
承認住咯，係咪？心認住咧少啲咯，係咪？點知啊？因為比字前面嗰個啫嘛。呢個多字呢個形容詞咧，一定係形容比字前面嗰個嘅。所以呢個大啲，我畫個大圈圈；後邊呢個細啲，我畫個細圈圈。咁咧多喎，咁所以即係點啊？咁即係呢個係大啲啦，即係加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所以即係咩啊？100個百分比加20，咁即係120咯。OK， 好，跟住到下邊咯。下邊咧你就睇問句，明叔買了李子幾多個？見唔到個字啊？上邊呢個咧都係有嘅，係就算佢話比都好，或者點樣都好啦。呢度咧佢個單位咧係百分比嚟嘅，得唔得？呢個咧係個字嚟嘅，所以咧你見到呢兩個咧好唔同嘅，一個咧要乘，一個唔使乘。呢個咧只不過係啲百分比之中間做加減嘅啫，呢個咧就要做乘噶啦，好冇？好啦，咁啊先嚟睇下咯，點樣咧？買咗雙果，其中咧有蘋果50個，好，咁跟住之後咧，李子嘅數量比蘋果多，邊個多啲啊？李子多啲，蘋果少啲，係咪？呢個50嚟嘅，呢個咧一加啦，係咪？多佢50個嘛，所以咧就係50乘以括弧1加10個。好，咁啊同學就點解寫1嘅？係陳老師成日慣咗，其實唔好寫1好啲嘅。點解？因為1咧其實都啱，但係咧就暫時大家可能有時會會有少少亂啦。咁啊寫翻100啦，100即係咩啊？全部嘅蘋果啦，全部嘅蘋果加多10個百分比咧，咁就係110，咁就係佢多咗出嚟嗰啲啦。所以110咁樣啦，係咪？然後咧嗱，記住攞分母嚟同人約間，分母有一個0約咗先。仲有冇0啊？上面都有0喎，咁咪可以約埋佢咯。見唔見到？咁咪約晒啦喎。咁跟住5乘11就係55，就做完啦。記住一定係攞下邊呢個分母嚟同人約㗎，唔好攞其他，唔好攞上面同上面約，咁樣一定錯嘅。記住攞分母做開頭，做主角咁樣去同人約，咁就得㗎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繼續咯。下邊餘下嘅印花佔原有嘅百分之幾？好啦，第一個呢個係咪佢知唔知啊？動一動都冇嘢㗎。好啦，餘下嘅印花佔原有喎。好，咁餘下印花有幾多個啊？睇下先，原有50個印花係嘛？呢啲單位可以住佢咧。然後將14個送俾陳太，又用25個餘下，咁即係點啊？減晒佢咯，係咪？所以餘下50減14再減25，佔原有係50喎，係咪？咁啊，之後咪寫翻還息啦。咁還息咧，呢個50減14減25咧就係11，係咪？然後咧份線下邊呢個50，然後咧就乘100個百分比。好，跟住之後咧，你見到50同埋100咧，咁啊約咗佢先咯。2乘50係100嘛，所以呢個2咯。2乘11係22，所以答案就係 B 啦。好啦，繼續咯，到下邊啦。下邊咧就話直尺。今天售出嘅直尺數量是昨天售出數量嘅百分之幾？你聽到我是字都重音啲係嘛？就係其實係個動位咯，係嘛？咁跟住睇下有冇今天先，今天冇喎，今天好麻煩喎。昨天咧有啊，32，昨天售出32。好，咁我睇下上面寫咩先。原來文具店原有96把間尺，昨天售出咗32把，今天淨出售出餘下嘅直尺嘅3%，哇！咁即係首先我計下餘下嘅一把先，就係96減32，即係幾多啊？6減2係4，6減3係9減3係6，64，所以剩翻64把嘅。但係咧佢話3%喎，所以就乘3%。好啦，咁咪約間啦，864。8×3=24，所以今日咧係買咗24把嘅。好，咁所以呢個24，好啦，咁跟住又將佢變翻做今日咧。好啦，咁啊同學就咦冇0喎，冇0咁點算啊？睇下有冇5啊，都冇喎，冇5啊，諗下4咯。咦呢個有4啊，係咪？8×4=32嘛，8×4=32，所以呢個咧25，因為用4啊嘛，係嘛？好啦，咁跟住25同埋8冇咯喎，咁啊有8同呢個24有冇？有啊，3 8 24，所以3乘25 75。好，繼續咯喎。
好啦，到呢個啦喎，又睇下午售出巧克力多少塊。好啦，咁咧就有個塊字喺度啦，係咪啊？咁啊下午啦，咁啊睇下有啲咩特別啦，好冇？好，跟住之後原有巧克力600，上午售出全部嘅30，全部嘅30。跟住下午咧又售出餘下嘅50喎。好啦，咁佢就問你售出咗幾多塊？咁我首先咧要睇下上午賣剩幾多先，係咪賣剩幾多先？咁咧佢賣咗30啦，咁即係賣剩幾多啊？賣剩70啦，係咪啊？咁同學點知啊？係嘛？即係將全部100減30，就係去賣剩㗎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就等於70咯。咁所以其實咧呢度幾多塊啊？就600乘以括弧100，減30，係咪？呢個咧就係今朝早賣完之後剩低嘅。然後咧，佢就話再賣50喎，咁咪乘50咯。佢就因為問你賣幾多啫嘛，又唔係問你剩低係嘛，咁所以乘埋佢就得啦。好啦，咁即係點啊？600乘以70，再乘以好，跟住又揀咯，記住用下邊嘅同人約啊，下邊嘅呢個約咗佢，見唔見到？下邊嘅同人約同上面約。下邊又到上面約晒啦，咁即係可以6乘5乘7啦，係咪？咁65先啦，65係30，37 21，所以210。好，繼續咯。故事書嘅數量係雜誌嘅幾%，見唔見到？好啦，咁啊睇故事書嘅數量 ，C 雜誌嘅幾%啦。好啦，咁睇下故事書先，故事書就有60本。係，好，佢話剩低嘅都係雜誌，咁啊呢個雜誌即係幾多啊？160減60咯，見唔見到？啊，咁跟住一個洞啊嘛，所以打橫線，60寫上面，呢個抄喺下面，160減60，然後乘800尾。好，跟住之後計佢160減60即係100啦，乘100。好，100兩個一樣咁正，係咁所以消失咗啦。咁所以呢個60啦。我記住呢啲唔好漏啊！呢個符號，100%呢個符號咧漏咗咧就冇分噶啦。好，跟住到下邊啦。如果 m 減5減5等於5，咁 5m 加5等於幾多咧？咁咧首先咧陳老師再解呢方程咧，就將所有咧喺英文字呢邊嘅嘢掉晒過去先。但係呢個減5點樣掉佢咧？就加5加翻過去就得噶啦。咁所以呢個加5咯。咁呢個要掉走去喎，咁點？再加多5咯。咁所以 m 係等於幾多咧？5加5加5即係15咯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計咗15咯，都冇寫15咁就錯啦。點解咧？因為要將呢個15代入去呢個 m 度，咁即係5乘15再加5。我哋咧喺方程入邊咧冇個乘號嘅，因為避免咗同個英文字母 x 撈亂啊嘛。咁所以5m 就等於5乘 m 咁嘅意思啊。咁啊，乘唔到寫即式，5525，51月5，75加580就係咁啦。啊，跟住最後一個咯喎，喺正方形盒嘅邊長18，咁啊問你可以擺到幾多個正方形盒？擺到幾多個長方形盒啊？9厘米、6厘米同3厘米嘅，咁啊即係每邊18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先睇下呢個長度我擺到幾多個先，就係點樣揾咧？18除以9咯，係咪啊？咁我知道，呢個長度可以擺到幾多個？然後咧呢個闊度咧可以擺幾多個啊？就係18除以6咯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高度咧又係18嘛，18除以3咯。好，然後將佢哋3個乘埋晒一齊，咁就計到噶啦。好啦，9、2、18，所以2、3、6、18。好，呢個6乘埋佢咯喎，6乘2係12，再乘呢個係36，所以咧就係36塊積木啦。